你睇呢咧就好鬼串，呢個人咧真係我好討厭佢。第一，你以後稱呼我叫 Brenton， 唔好話李小龍個仔，唔好下下提李小龍個仔。喂，我哋係咪中國人嚟㗎？佢都佢話我哋係中國人，no， 我唔係中國人，我係美國人。我真係我就嬲到我就起身打住真係抵打，我真係打佢。佢有冇還手啊？佢還手打死佢添啊！我李小龍係你老豆嚟㗎，你個身行緊李小龍嘅血嘢嚇，點解要講到 push 你跟到老母激撚到？咁你嘅直啊應該要冚佢啦。李小龍影響太大，覺得你乜嘢都係永遠係佢陰影下。你就係李小龍個仔。我諗，如果你唔係李小龍個仔，你2萬銀一部戲都唔撚值。鬼睬你啦！邊個彩嚟？2萬都唔值。咁啊，我成日嗰陣我鼓氣啦，我話 Benton 咁簡單嘅。如果我有個老豆好似李小龍，咪我樣又學足佢啦。佢真係呢反應，啱唔啱啊？唔係喎，有啲係咁。啊，跟住佢話咁樣都唔得，拍動作片有幾下學你老豆，你得唔得？唔得。咁都唔得，即係冇得傾，好似衝噶咯喎，冇得傾。就嬲到我就起身打住，真係抵打。我真係打佢，佢呢世日就俾我打過一巴掌啊！佢有冇還手啊？佢還手打死佢添啊！我佢真係唔打得㗎。唔係唔打得，因為當時咧我哋幾個人啊嘛，佢搞還拖打，當時打起上嚟我未必同佢有得打㗎，佢幾大隻啊，都打得下㗎，唔係話唔打得下，但佢唔敢還拖。第一。我係 uncle， 係啊，我哋長輩。第二，嗰時我又當打，你未幾打贏我。同埋道火喺你度啊嘛，道理又喺你度啊嘛。唔係你唔合啊，你唔認中國人，呢度係我最焗氣。係有啊嘛，嚇又唔顧老豆個面，又唔顧老豆個面，佢得罪好多人，成日鬥導演點拍，所以小龍係一個。我哋中國以佢為，佢係將我哋中國嘅功夫，第一功夫呢兩個字，呢兩個名咧，世界上留下就係佢發明嘅。功夫，全世界、中東、非洲、地球冇一個國家唔崇拜李小龍。冇錯，佢係我哋嘅第一，我哋中國人嘅有一個咁嘅小龍係我中國人嘅真係點講咧？你哋記住啊！中國人唔係病夫。娛樂啪啪走，下集更精彩。